大家好關心嘅，呢度有雪糕賣啦，又有汽水啦、杯麵啦，大家可以睇下啦。辛辣麵、公仔麵、出前一丁。有晒價錢嘅呢度，雪條15蚊，有八達通就掂㗎啦。八達通要有錢，跟住咧就有嘢飲啦。咁喺周圍都好容易揾到飲水機嘅啫。嗱，呢度有其中一個啦。咁我哋依家睇下啲房先。嗱，呢度就係啲雙人房啦，可以入嚟睇下雙人房嘅情況啦，洗手間啦，佢哋依家執緊房。嗱，雙人房，咁仲有個露台添嘅，非常之正㗎，仲有個蘭花喺度。OK， 中意可以淋下水。OK， 個露台唔係假嘅，可以出到去嘅，係啦。係啊！哇！你睇大家可以大家互相溝通喺露台嗰度，幾正。唔使擔心，有冷氣開放，有風扇，非常之好。哇！仲有電視機電視可以攞嚟做咩咧？大家好關心洗手間啦。OK， 咁啊，廁所叫做乾淨啦。咁啊，呢個沖涼淋浴間啦。係啦，呢個係兩人房嘅，係啦。仲漏咗一樣嘢，原來佢嗰個二人房下邊仲有2張可以推得出嚟嘅床，係啦。咁我可以2人變4人啦。好啦，咁我依家入去呢個4人房啦，就真係有4張床喺度啦。得，係啦，一樣都係有露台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同樣。獨立係沖涼 shower room。係啦，有一個 shower room。睇下先，又係開燈先。哦，呢個係獨立嘅沖涼房間，就同頭先嗰個唔同添啊。隔離2人房嗰個就係沖涼廁所又一齊嘅，呢個係獨立沖涼嘅。咁係啦，乾濕分離啦。咁呢個又係廁所獨立嘅2個嚟嘅。OK， 咁啊，大家可以唔使爭啦。同埋房間裏邊咧有熱水煲啦，有風筒啦，係啦，有電視啦，頭先講係啦，冷氣啦 ，very good。同埋嗰個營舍都提供衣架嘅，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啦。如果唔夠衣架咧，可以問營舍嗰度攞嘅。係啦，好，咁咧依家姐姐帶緊我哋去睇8人房啦。8人房啊，多數都係你哋啲男青年㗎啦。8人房。同樣都係有露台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有水煲啊，有鬧鐘㗎呢度。哇，咁好啊！係啊，你哋冇直頭起唔到身啊嚇！你哋都係一個洗手間。睇下先，係啦，8個都係同一個洗手間嚟嘅，係啊，同2人。係啦，獨立沖涼房，再加獨立廁所，係啦，一格嘅啫。咁啊，大家醒目啦！哇！一打開咗道門，好好風啊！呢度好好風啊！我覺得比上次個營地好喎，反而因為比較新啲咯，同埋佢個環境係舒服啲咯。OK， 係啦，有4個插蘇位，咁大家可能如果8個人同時間叉電話咧，咁你就要準備定拖板啦，最好就。特別房摩西室係咩咧？即係傷殘人士都可以用到嘅，聽講話。即係坐輪椅啊嗰啲係啦，有啲多啲幫手咯，即係有啲扶手啊咁樣。即係如果有人要坐輪椅嘅，都可以喺呢個房嗰度，輪椅可以推到入嚟去廁所好方便嘅。大啲嘅。係啦，咁啊啲房間就基本上一樣㗎啦，係最主要個廁所個間隔係有啲唔同咯。
個喺 canteen 嗰度上嚟有個 corner， 咁可以呢個有個小 corner， 望翻落去個 canteen 下邊。咁喺呢個 corner 嗰度有啲 board game 啊嗰啲可以。嗱，呢度上去咧，個 roof 啊，個屋頂啊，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啦。哇！呢度一大片草皮啊，係啊，好大，係啦，即係我哋全部人都可以攤晒喺度個草皮嗰度，仲係背山添。係啦，你睇下嗰邊周圍嘅環境，係啦，有個草皮，係啦，哦，係啦，嗰個 roof 落多一層又另一個屋頂，又係有個草皮嘅，嗰邊又有個草皮，係啦，3個樓層3棟都有草皮嘅。對面嗰層仲可以爬有啲攀石嘅活動。係啦，咁我哋因為有人 book 咗咧，我哋冇入去啦。咁呢個係活動室一個應該算係最大嗰個活動室啦，其中係啦。嗱，呢度有一個細嘅活動室，細啲嘅，係啦。咁有人喺裏邊用緊啦，所以又係方便入去。一個細啲嘅活動室。咁個舞台大概係7.5米，係啦，7.5米。咁就有6個喇叭，係啊，2個向外邊，2個向台嘅喇叭，係啦，有 projector， 啲燈光都係簡單嘅射燈啦，喺上面射，有個disco ball 喺上面嘅。呢度有啲音響啦。咁喺攀石場嗰度咧，上翻去上邊canteen 嗰度咧，就有一條彎彎曲曲嘅輪椅路嘅。咁我哋可以行下，睇下呢度都可以睇下，諗下可以做到啲乜嘢咯。即係呢個有個無障礙通道喺呢度嘅。望翻落去啦，係啦，就沿住嗰個輪椅路咁啊，可以彎曲曲咁樣落去啦，係啦，咁樣其實一條大樓梯啦，隔離喺入口嗰度咧嘅左手邊咧，咁我哋依家行去球場嗰度。所有動作都要好似我咁嘅，腳踩住球盤圈上面 ，OK？ 好啦，咁然之後我可以進去，你哋可以互相俾隻手大家。係啦。呢度就有個應該係射箭嘅地方啦，可以射箭嘅地方啦。咁咧上邊咧就有個籃球場喺上面嘅。咁喺最近入口嗰度咧有一個石級嘅，係啦，呢度上去咧。就係噔噔籃球場啦，係啦，咁佢有2個手球 size 嘅龍門架嘅，係啊，咁啊，係啦，呢度就球場啦，應該都標準㗎啦。OK， 嘅戰場行翻過去隔離咧。就有個燒烤場，係啦，就可以燒烤嘅呢度，係啦，有啲燒烤場喺一邊，咁好多草地啊，好多綠色嘅草地啦，周圍都係。天花園邊嗰度，即係
係落翻嚟呢度。係啦。另外呢度燒烤場有條斜路上去啦，應該就上翻去嗰個樓層嗰個平台嗰度。係啦，你睇我哋依家行上去，沿住燒烤場側邊咁樣行上去啦。係啦，咁啊，全程都所有地方都有無障礙嘅，所以即係如果要推車仔啊，攞啲物資上嚟啊，都方便嘅，喺唔同位置都係啦，即係唔使話搬樓梯咁樣咯。係啦，去到呢個位啦，呢個大片草地啦。呢個位即係我哋頭先睇，呢個位即係我哋頭先睇二人房嘅個頂嗰度嚟嘅，係啊。呢度營舍嘅對面呢，咁呢係啦，就有一個燒烤地點嘅原來。咁呢，我哋入去睇下呢，其實嗰個位置都好大嘅，有一個涼亭啦，又有啲係啦。啲台啊、燒烤爐啊咁樣咯，係啊，咁一個都地方嗱，對面就係營舍嘅對面啦。OK， 營舍對面，正正對住嗰個出入口，係啦。咁呢度有個燒烤場啦，肉眼觀察應該有5-6個燒烤爐啦，係啦。好。咁啊，慢慢一個全景啦，係啦。咁佢就高高低低嘅，係啦，喺個涼亭嗰度最高嗰個位啦，跟住就斜落去嘅，係啦。